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日係2025年11月1號。咁今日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就啲銀行服務喎。咁其實呢件事咧就係我尋日遇到嘅。我其實點解會想講俾大家聽咧？其實我覺得銀行服務咧，啲銀行老闆咧好有問題，搞到前線員工咧好辛苦、好無奈。咁事緣就咁樣嘅。我琴日咧就係喺 PayMe 嗰度咧，咩銀行唔好講啦嚇，喺 PayMe 嗰度咧，我想增值嘅。咁平時我不嬲都係手動增值㗎啦。咁咧就以往咧增值嘅時候咧，就一般我都係1000幾百增值一次嘅啫。咁我琴日增值啦，無厘頭咧佢彈出嚟叫我驗證喎，唔驗證又唔俾我入，唔俾我去增值喎。咁啊驗證啦 ，OK。咁驗證完之後咧，佢原來驗證咗之後咧，佢會將銀碼咧每日上限咧就去到5萬蚊嘅。如果你唔驗證咧，就係3000蚊嘅啫每日。咁唔緊要，咁我驗證完之後，諗住係算啦，驗咗證啊。咁跟住我想改翻低，你知啦，話 PayMe 隨時俾人喐咗，俾人過咗5萬蚊，我冇大鑊。咁跟住咧就想去喺個設定度揀啦，可唔可以調低個銀碼去翻可能3000啊、5000啊咁樣咧？我講每日上限喎。咁揾嚟揾唔到啦，咁我拗晒頭啦，揾唔到喎，冇理由㗎係咪？咁於是乎我就透過佢個 PayMe 有個 WhatsApp 嘅，就可以有啲人服務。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地方，就係真人同你服務喎。所以 WhatsApp 啦嚇，透過文字啦。OK，咁我同佢講我話我咁嘅情況，咁我話點解增值唔到啊咁樣，或者改唔到銀碼或者點解你要咁做？跟住佢同我講咗嘅，佢話咧佢哋咧其實有幾個佢叫咩？有幾個層次啊，嗰個銀碼增值。咁一個咧就係有驗證嘅，就係5萬蚊一日，一個月唔知幾多錢啊。咁冇驗證咧，一日就係3000蚊嘅，一個月係幾千蚊咁樣啊。咁我就同佢講啦，我話你呢個設定，第一喺我呢件事情上，你逼我驗證喎，我用我呢個 PayMe 用咗幾年㗎咯喎，我不嬲都唔使驗證就可以增值到㗎咯喎，咁等你逼我驗證第一樣嘢點解？咁我梗係答你唔到啦，係咪先？佢要調查啊嘛。OK，咁第二樣就係點解你喺個設定上邊冇得俾我調低嘅？佢哋嘅間銀行咧喺個 Internet Banking 上面咧，嗰啲 daily 嘅咩 transfer limit 啊，即係個轉帳銀碼啊，定咩銀碼可以調㗎？調高調低都得嘅，但係佢都冇喎。咁於是我就同嗰個 WhatsApp 嗰人講啦，我話好奇怪。咁不過我話唔緊要，我希望你哋真人同我對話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就唔得啦初。咁跟住我話如果咁樣，我根本講唔清楚喺文字上邊。咁你最好就同我直接對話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會將呢個個案咧就投訴去金融管理局喎。你知我出呢招啊？因為不嬲銀行最怕金管局㗎嘛。你出到呢招，佢想唔答你都唔得啦。OK，咁跟住佢話好啊，咁樣佢話等佢回覆。OK，好快脆啦。咁啊隔咗咁2個鐘到啦，應該都係嗰個 WhatsApp 個同事，佢有個名嘅，咁個名我唔方便講，呢個女仔，佢又好有耐性咁樣，佢打俾我嘅時候，佢話我就係嗰個同事啦。咁咧你話對話冇問題，咁對話咁啊聽我講翻我所講嘅嘢啦。咁跟住我講完之後，咁我就話其實點解你逼我去驗證啊？我不嬲都唔使嘅喎。咁又嗰句説話啦，佢去調查啦。咁第二個就話啦，點解 Internet Banking 你哋有個銀碼可以幫我調嚟調去、調高調低，點解你呢個 PayMe 冇咧？咁跟住佢就答唔到啦。佢話係冇喎，得2個選擇。驗證咗就5萬蚊，冇驗證就係3000蚊，講緊每日個限額。咁 OK，我話係咪好笨啊？你 Internet Banking 有嘅，點解你 PayMe 搞呢樣嘢嘅時候會冇咧？咁我就好同情佢咁同佢講話，其實你哋公司 IT 嘅同事係咪低能嘅咧？其實如果你唔係低能嘅話，你應該喺你上個 program 之前，你設嘅個 program 喺出街前，你應該問下
嗰啲 user，即係我講嗰啲同事啊，究竟佢咁樣設定或者咁樣嘅設計，有冇影響到佢哋日常嘅運作？我講係日常嘅操作。咁第一你冇做，咁第二就係 Internet Banking 有嘅嘢，你睇佢 PayMe 會冇嘅，呢同一樣嘢嚟啫嘛，有乜問題？一調高調低，你限死個客唔係5萬就3000，係咪戇居啊？跟住我嗰個同事相當之好耐性聽我講，咁我話嗱，呢件事咧你調查完之後覆翻我咧，咁我就 OK 嘅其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就係、有陣時你坐喺前線咧，我都好同情你哋咯。你哋實在太辛苦啦，無端端搞到個客，仲有喎喺我哋對話 WhatsApp 對話嗰個時間冇同你哋講同先。其實咧佢係同時間處理緊幾個查詢嘅喎，因為我問佢問題嘅時候，佢等咗可能2分鐘、3分鐘先答我嘅。咁我就覺得其實你一個人個同事坐喺前線嘅 CS 同事，佢坐喺度已經好忙碌㗎啦。你無端端俾一啲後勤嘅什麼 IT 啊、什麼老闆啊、什麼嘅嗰啲唔知咩人啊，搞到製造啲問題俾你前線嘅員工，咁又 occupy 咗佢嘅時間，咁佢咪又更加辛苦咯？你知啊，做服務性行業本身已經好厭惡㗎啦，咁我好同情佢哋，所以我話其實你放心，總唔知你答翻我嘅問題咧，我就唔會投訴㗎啦。不過我講清楚就話，我而家係投訴。我同你講係投訴，唔係查詢，因為我知道銀行對於應該咁講，銀行金管局都係投訴同埋查詢係2個唔同嘅處理方法嚟㗎，所以我同佢強調咗一次，投訴並不是查詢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